97年度叱咤樂壇男歌手銀獎。古巨基。古巨基97年叱咤上榜歌包括《完美的一天》、我對門時說等等。明日想起，我們其實承受不了歡樂今宵，虛無縹緲，再沒餘地繼續纏繞。好多謝我唱片公司藝能動音，好多謝我經理人公司嘉禾，好多謝我屋企人，好多謝支持古巨基嘅朋友，多謝你哋，多謝商台，多謝古巨基。學友係講得啱㗎，只要努力唱歌，一定會有應該得到嘅回報。